我今次咧就首次坐高鐵嘅，咁從廣州到上海，咁我咧就買咗張咧就係商務客位嘅票啦，咁諗唔到咧今次咧我就真係包房啦嚇，一個車廂裏邊咧嘅商務咧有5個座位嘅，咁真係好幸運咧，就只有我一個人咧就係坐嘅啫，咁呢個過程咧非常之好。咁而家啱啱咧就由廣州到達咗長沙，咁長沙咧可以落車咧就4分鐘嘅。咁我哋翻轉頭再同你哋講講關於今次呢個列車嘅個經驗啊，其實係體驗一下，啱到站啦。OK， 一翻轉頭一停咧就停4分鐘，4分鐘之後咧就可以慢就上翻車㗎啦。咁每一個站都有唔同嘅停嘅時間啦，最長嗰個係7分鐘，咁都好嘅。我哋嚟到呢度咧。就見到長沙 ，OK， 好。係啦，啱啱咧就喺長沙站落咗之後咧，就4分鐘之後真係好準時㗎。佢馬上通知我咧，就入翻嚟就係個車廂啦。咁佢哋準時咧就開車。係啦，我知道咧好多人都坐過飛機頭等艙，至於坐高鐵咧，你有冇坐過頭等艙咧？咁今次其實我都係首次，亦都好幸運之中咧，就喺個商務客位裏邊咧。我自己一個人可以選擇唔同嘅座椅，譬如坐下呢度又坐下嗰度張。如果係有機會你選部興號咧，我認為都係 A1A 一係1F 就最好啦。因為點解咧？我發覺佢呢度咧就得2個位嘅啫，所以個走廊咧就大啲。咁裏邊有設施，裏邊咧又有免費嘅飲品啦，同埋免費嘅耳筒機啦。當然有個私人嘅空間咧就係呢個 private 嘅廁所啦。咁廁所裏邊都好簡潔、好乾淨。咁你見到有啲 service 嘅服務員啦，直接問長問短，其實就唔係應該關心我哋需唔需要屁溫度係啱唔啱啊？甚至乎上車嘅時候咧，佢哋係帶住我上嘅，就連我行李都幫我拉埋喺嗰個尊貴嘅後車室咧，就有咖啡飲啦，有熱茶啦，有菊花茶啦，有啲小食啦咁樣嘅。咁夠鐘去查票嘅時候咧，佢就會帶我去個車站，而且係優先咁上車。咁我今次坐呢個頭等艙位咧，就係喺尾後嘅，喺後邊嘅，就唔係前座。咁至於佢翻轉頭嘅時候咧，就呢個位咧就調轉㗎啦。我諗下，我唔知。總之而家我咧好舒服咁樣架車向呢邊行嘅。我自己本身今次主要都係個目的咧，都係想感受一下中國嘅高鐵。OK， 至於歐洲我哋都英國我哋都坐過。咁我覺得中國呢個高鐵咧係好穩定，而且係首先講好乾淨好新OK， 好啦，而家呢個速度咧係300幾公里嘅速度啦。咁我走勻咗有幾節車廂，咁亦都去到個吧台咧，同埋唔同嘅卡士嘅列車廂我都去過。咁我行路咧就好穩定，完全係冇搖晃呢個係我嘅感受啦咁而家咧你睇到喺個車廂裏邊個服務員咧就已經拎到啲餐嚟啦。一睇哇正原來你今次咧我又叫到啲偏少少辣嘅嘢。咁呢個飯都唔錯，尤其是喺火車度食到咁嘅飯，同埋有個湯，嗰個湯咧就蛋花湯，雖然但問題都好享受。咁就走到幾圈啦，你見到有啲4座位嘅一行啦，跟住有啲即係卡士即比較密集啲咧，就係3個人一邊啦，都唔錯，幾好。佢有張台俾你食嘢嘛。咁左邊又有2個位雙層嘛。咁都好穩定。呢邊又有你有啲人中意沖下啲即食麵或者係都可以有熱水。咁而且廁所當然啦，有坐廁啦，有踎廁都有嘅。咁踎廁都好乾淨，我見到唔錯。咁我哋體驗一下啦，今日高鐵嚟到，梗係要坐一坐。今次我商務位咧都係為咗拍片而花少少費用係應該嘅。OK， 咁希望咧第日會唔會列車俾一個專位俾我或者俾個特價我咧，好難講㗎。OK， 我係嚟自加拿大溫哥華嘅 BVS 製作公司嘅 Bailey，好多謝大家。